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阿 May 姐嚟到呢個馬鞍島啊。咁而家我哋所在嘅項目咧就係招商津灣府嚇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其實咧招商津灣府咧係一個有3000幾戶嘅項目嚟嘅喎。而家我哋見到1、2期咧已經完全就係入住晒㗎啦。可以睇到咧，佢而家實質嘅一個環境係相當之唔錯嘅。係，大家可以睇翻佢園林嚇。嗱，你收樓就係咁嘅園林㗎啦。呢度有小朋友玩嘅地方啦，亦都有跑道。咁前面咧亦都有佢個會所㗎。咁佢呢一邊咧個入住率亦都係相當之高㗎，喺馬鞍島嚟講。呢個招商津灣府啦，就因為就係招商旗下啦，所以佢呢個物管啊，而且係自己嘅物管。即係安全係數咧會比較高，因為好多業主朋友咧，即係去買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都會考慮到一個安保嘅問題。咁呢邊咧係做得真係唔錯㗎嚇。咁另外啦，再同大家講翻啦，而家呢個小區嘅一個配套，佢有泳池、有會所、有跑道、有小朋友玩嘅地方，仲有一啲陽光草坪。咁其實咧即係話好少有而家咁嘅一個配套嘅項目啦。點講咧？你話喺馬鞍島嚟講嚇，呢個項目佢前期買嘅價格同而家買嘅價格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冇錯。前期可能買2、3萬蚊一平啦，咁你而家萬零蚊一平，其實都係值得入手㗎。係啦，咁再同大家講翻啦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呢邊咧都有啲香港朋友咧喺度居住。咁咧有啲朋友咧，其實而家翻深圳咧，即係佢哋反饋俾我哋啊，係好方便。而家2公里就上深圳通道啦。其實由呢度翻到香港咧，1個鐘都唔使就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噶啦。而且呢邊有地鐵站，我哋睇翻啦，而家有一個18號線嘅延長線啦，明年咧就會差唔多會通車噶啦。咁由呢度啦去到一個廣州啊，其實咧就係好方便嘅。乃至咧未來咧就入翻去我哋中山城區。咁再一樣啦，以後咧會有一個33號線就會直接去到一個深圳嘅，而家已經中標咗啦。即係話講俾大家知，呢度咧就係一定會做一條深圳嘅一個地鐵，所以咧呢個馬鞍島啊呢邊嚟講咧，就未來嘅發展咧就會越嚟越好嘅嚇。係，咁呢個項目咧門口出邊就有一個巴士站㗎，大家亦唔需要話擔心翻到嚟，我而家未有車啊，出頭方唔方便咧係冇問題㗎。咁接下落嚟咧，不如我哋同大家一齊上去樣板房，了解下佢嘅一個戶型同埋佢最新嘅一個價格情況。好。咁同大家睇翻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79平方嘅。咁啊79同埋呢個80幾咧，佢就相差一個衞生間嘅。咁啊其他嘢就係大啲。咁啊我哋都可以參觀一下。冇錯啦。咁呢邊咧，呢個就係一個廚房嘅一個位置。咁呢隻戶型咧就係單露台設計嚇，佢唔係雙露台設計嘅喎。咁佢而家呢個設計咧就係開放式廚房。咁你覺得個廳啊各方面咧就會顯大嘅。咁當然啦，交樓嘅時候嗱，大家睇下上面啦，呢度係有玻璃門有軌道㗎。冇錯，大家要睇好，呢個唔係完全開放式㗎嚇。咁再嚟啦，睇翻呢個廳啦，呢個廳咧，我驟眼睇落去咧，大概咧佢就係3.2米闊。咁呢隻戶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剛需型嘅啫，佢唔係一啲好闊落嘅。如果闊落咧，陣間我哋再去睇其他，係咪？咁如果大家真係話人多住2個人住，我覺得呢隻戶型咧已經足夠㗎啦。係，如果你話人多啊2個人住啊，其實你一個衞生間3間房亦都係夠晒嘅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亦都係位於一個16棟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咧睇翻咧都係實景嚟嘅。而家我哋位於一個7樓嘅位置，出面咧佢做咗一個露台，佢做咗一個係風窗嘅。咁越高啦，視野咧相對嚟講就會越好噶啦。我哋再睇睇啲房。咁佢呢度咧一個衞生間，我哋就睇睇呢個衞生間 O 唔 OK？嗱，呢度沖涼個位冇問題嘅。咁出邊呢度咧就更加闊一啲。佢呢隻戶型啦就70幾方啦，佢只係得一個衞生間咋。如果大家選擇80幾方咧，就係2個衞生間。咁呢一間房咧，嗱大家可以睇到啦。你話我個人覺得咧，用嚟做衣帽間會更加適合啲，因為如果做睡房啊講嘅實話真係
都可以嘅，啱啱好咯。係，如果大家有需要真係打咗呢幅牆啊，成個咁樣去做啊，會相對嚟講會真係好好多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啊呢邊咧仲有一間房間啊，咁呢邊咧一個飄窗，如果大家咧需要嘅話，就係利用開個飄窗咧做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因為咧個飄窗本身就唔會話一個好高嚇，所以咧設計起上嚟咧就比較好設計。我個人更加建議啦，就係去做一個榻榻米啦，喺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衣櫃啊，同埋咧一個書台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大家可以睇睇下，佢呢度做咗排衣櫃，咁呢度咧亦都係放咗一張1.5米嘅大床啦，做到3邊落床嘅。你話如果79平嚟講咧，呢個主人房我個人覺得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哎呀，我想間房大啲嘅，就好似頭先阿 Ken 講咁樣，打通嗰邊嗰間房做個衣帽間，會更加好用。呢邊咧亦都係一個飄窗面積咧，去贈送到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即係話睇翻自己設計啦。呢隻戶型咧，即係一個非常之剛需嘅一個戶型。咁你話一個實用率嚟講咧，79平就只可以係咁樣噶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佢個價格係幾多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哋喺度搞緊一個特價單位啦。113萬8。有個高層嘅單位，咁咧購買咧有5000蚊嘅物業管理費，仲有一個產權車位贈送俾大家嘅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嘅。咁再嚟睇睇呢個105平呢個3房2廳2衛。咁呢隻咧其實好多朋友中意嘅橫廳設計嚇。係。咁然之後呢度咧，佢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有個飄窗嘅位，亦都有個窗嘅。咁啊呢個玄關位咧，睇落去就唔會話暗啊，或者係窄啊咁樣嘅。咁啊而家我哋睇到啦，呢個廳6.8米闊，已經係非常之舒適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中式風嘅話咧，可以模仿下佢而家咁嘅一個設計。我個人覺得佢呢個裝修風格又真係唔錯嘅。佢利用嘅嘢係全部用晒嘅。呢個飄窗啦，佢係唔打得嘅，但係佢利用咗側邊做嗰個櫃。呢度亦都有一個大窗，即係餐廳個位佢係唔會暗嘅。同埋咧，同翻頭先個入戶玄關嗰個窗咧打開嘅話咧，就形成對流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廚房個位，大家可以睇睇廚房個位置。咁佢做到個 U 字型廚房，冰箱就放喺呢個位置。你話雙門大雪櫃啊，嗰啲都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啦，其實咧呢個吊頂啦，佢做得係非常之吸引，做一個弧形嘅一個吊頂，算係比較新穎啊。比較新穎啲，特別啲。咁好，呢邊咧就有間房嘅，咁佢佈建係陽台嘅嚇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做到個書房啊，或者個小朋友房係冇問題嘅。咁另外啦，呢邊咧。就係另一個房間，咁啊佢做咗一個茶室，咁你做睡房冇問題。咁佢同埋一個主陽台咧係有個呼應啦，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嘅房間咧，你通風啊、採光啊都會比較好啊嚇。咁我哋再睇睇個陽台個位啊嗱，佢而家個陽台咧設計到真係好靚，好深下㗎，連埋嗰間房嘅比較大嘅一個陽台。睇翻自己後期點樣設計啦。如果你話中意種下花花草草啊，喺度飲下茶嘅咧，佢呢個設計我覺得都唔錯㗎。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咁嘅設計嘅時候咧，個人建議大家嚇，即係話咧你晾衫啊各方面咧，我希望咧大家用翻呢間房，用呢間房咧去做一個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啊，做乾衣機嘅位置去晾衫。咁你呢邊咧就可以進行一個風窗，咁咧。先會好啲嘅嚇，係睇翻你自己個人即係個生活習慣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個公共衛生間，尺寸啊各方面都冇問題嘅，亦都係一個比較深嘅衛生間嚟㗎，比較深啲。係啦，咁咧而家佢咁樣做咧，佢就係完全咧就係改成係一個4房嘅單位嚇。係，咁佢呢間房咧嗱，老實同大家講，佢呢度咧到時係封住嘅，咁你自己睇下你要唔要。即係打通佢啦，連埋出邊嘅陽台嚟使用。如果你使用埋嘅個房係大嘅。睇翻自己啦，中意風窗定係唔中意一個風窗啦？好似呢隻戶型咁啊，我個人覺得啦，做一個風窗咧，相對嚟講就會好一啲，實用啲啦。咁咧即係話咧，因為你呢個房間啊，104平，你呢個房間唔係話好大，大概得6個平方左右嘅啫。係。如果你話去做風窗，咁拉翻出去咧，你成個房間咧先會知更加大嘅嚇。冇錯。咁最後啦，我哋睇埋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啦，呢邊有個浴室，咁啊浴室咧帶有一個飄窗，同埋仲有一個明窗先嘅嚇。咁啊主人房咧最好咧就係佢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喎。個主人房做到南北對流嘅話，呢間房講真啦，就講真特別涼爽噶啦，唔係話下下你都要開冷氣。同埋呢間房係實在係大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度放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啦，呢度個
位置亦都比較闊嘅。咁佢仲利用咗呢邊啦，去做咗一個大嘅一個衣櫃啦。呢個咧亦都係比較好嘅地方。大家去睇翻啦，其實咧，如果呢個裝修咧係裝修得好靚嘅，係。但係咧如果我哋住嘅話，可能唔需要話一定要去到咁高檔嘅一個裝修啦。點講咧？睇下你係中意靚啊，定係實用啊？係啦。咁樣講，睇下你係要靚定係實用。呢個咧就係靚，但係不一定實用，係嘛？我哋可能喺日常生活當中啦，好多時候啊喺呢啲位置啊，或者呢啲位置啊去再做一個梳妝台啊，咁樣咧就會更加好，更加善用呢個空間位置嘅。係。咁啊 Kenna，而家呢個單位特價係幾錢咧？咁而家呢個單位啦，佢特價咧就係157萬嘅。咁喺呢個活動期間啦，贈咗一個產權車位同埋5000蚊嘅一個物業管理費。有興趣朋友可以馬上聯絡我哋嘅。咁啦，今日同大家了解咗呢個招商中灣府啊一啲特價單位啦。咁對比以前啦，而家呢個價格啦，真係相差得起碼有3-4千蚊一平方。咁啊，講真啦，個個都知道馬鞍島嘅房價係天花板啦，中沙。但係佢而家呢個價格咧，同翻你市區啊，或者甚至鎮區冇一啲樓盤呢個價格係差唔多㗎。大家要區分啦，馬鞍島就馬鞍島，市區就歸市區。呢度就係近深圳，係嘛？近香港，係嘛？所以咧，佢亦都有一定嘅一個潛力。未來啊，啲5星級酒店啊、大型嘅商場啊、好嘅公園啊，同埋好嘅教育咧，都喺呢度啊！而且咧，呢度有碼頭，直接可以坐船翻到香港，去到澳門，所以咧非常之便利嘅嚇。冇錯啦，門口亦都有地鐵站同埋呢個巴士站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絡我哋。睇完小朋友記得添加關注我哋頻道，同埋俾個拉我哋啊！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